或者盡量睇下中間。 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athy，今日同我家姐一齊嚟整呢個 bagel。咁我哋就去買咗材料先。我哋今日會整朱古力麻薯同埋芝士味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去到廚房啦。第一步咧就係整咗呢個鮮奶麻薯先。先咧落啲呢個糯米粉入去，個120 gram， 跟住落粟粉20 gram。而家落260 ml 奶，而家整緊呢個麻薯，要搞。而家將呢個果細，包呢個果先。麻薯得啦，攪勻呢個麻薯，跟住而家咧要加牛油落去啦，咁就滑啲。其實用手會方便，要上手啊而家。哇！咁如果就冇晒油就可以擺上面啦。得啦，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出嚟整 bagel 啦。高筋麵粉而家落540 gram。而家咧因為整朱古力麻薯先啦，所以就會落可可粉8 gram， 跟住加鹽同埋落糖，鹽就8 gram。哦，呢個手。糖同鹽咧就分開 ，OK， 各位。cultivate 咗啲酵母先。撞晒，跟住之後就要加呢個嘅牛油。而家係整緊呢個朱古力嘅餅皮，咧就要落呢個牛油40 gram， 20 gram， 太肥40 gram， 落喺呢度裏邊。好啊，咁就放牛油入去啦。你見到已經黐住咗嚿面，好搞笑，會溶噶啦。俾大家睇呢個藝術品。通常對大學慣咗都會用手搓到。咁而家就已經成咗型噶啦，依家咧就要擺喺張保鮮紙上面，就送入去發酵。270 gram 嘅高筋麵粉，跟住而家就要落4 gram 嘅鹽。其實同呢個朱古力餡個係一樣做法嘅啫，但係俾大家睇多次，以防安全。糖就30 gram。同啱啱嘅做法係一模一樣，落埋酵母水同啱啱做法一樣，都係等佢入邊撈，再加水。呢個就係原味，咁而家都係要落牛油入去啦，再慢慢等佢自己撈一陣，要攞入去發酵同埋朱古力一齊。而家係中場休息緊，而家我哋發酵完就變咗咁大個，好得意啊！呢個俾我篤到咁啦已經。而家鋪張台，你就直接將呢個擺張台上面。哇！而家咧我就將呢個碌翻啲氣出嚟，而家要係咁。我要將呢個切80 gram， 跟住擺落個磅度。咁而家搓完咧就會變12嚿，跟住就擺喺度啦。
我哋啱啱嘅份量全部都係12嚿，跟住呢個都係啱啱喺雪櫃入邊攞出嚟嘅麻薯，都攞一嚿啦。咁咧就用呢個棒咧，好圓形啦，就好太過，又好太厚，係適當嘅中適中嘅 size，咁就係貨去包餡。我哋啲餡就擺呢度啦。咁呢一嚿咧已經係類似咁樣啦，類似呢個 size 可以再撳開啲，就係咁樣，就咁少少。咁呢個就係貨 bagel，而家咧就係碌到依個形狀，咁就得噶啦。包朱古力啦，跟住就揼碎佢，就放入邊包。唔係好碎。OK，咁準備好你個 bagel，好嘢咧，朱古力啦，同埋麻薯啦。跟住咧就揾翻呢個窿窿，咁咧就將另外一邊接住包入去，一樣都係捲翻實佢。咁就係一個成功嘅麻薯。每一嚿咧都要擺喺牛油紙上面。你哋咁樣就放。你睇唔到，點解可以整得咁快嘅？勁速啊！咁整完第一批啦，又要拎入去發酵半個鐘。咁我哋整完朱古力，而家就要整呢個芝士味。芝士味咧都係後尾先加料咯。而家咧我哋個麵團咧係原味啊，白雪雪㗎。做法都係同啱啱一樣嘅啫。嗰張保鮮紙，而家要。OK，跟住而家都係切翻一嚿，跟住80 gram。跟住我哋整芝士就要成塊芝士咁樣啦。咁芝士咧就會撕成一條條咁樣啦，大概三條。你都係搓到咁樣啦，跟住就攞芝士放上嚟。哇，好邪惡啫！跟住都要好似啱啱咁樣包住佢。緊要我有得，跟住慢慢捲入嚟啦。咁咪會爆。跟住揾其中一邊嘅窿，打開佢，跟住放入去。攞一張牛油紙放喺上面，咁就得噶啦。決定用加個 Nutella，睇下好唔好味先。咁首先就畢咗，哇！正啊！因為Nutella應該係水啲，所以咧要撳得小心啲。OK。買佢幫我呢個要幾蚊？算唔算抵？用慣咗咯，其實可能真係最多冇都冇。全部因為我全部都會加音樂，我跳。咁而家發酵完拎咗出嚟啦，就準備煮㗎啦。咁首先咧就要落水，跟住落糖。咁咧就要掉埋張牛油紙落去啦，每邊煮1分鐘。跟住咧就慢慢逐個撈出嚟咯。
咁將牛油紙濕咗水咧就會自動甩嘅。如果你夾硬掹佢嘅嗰個 big 會爛，所以我哋就連埋將牛油紙一齊掉落去。而家係成個臭皮球咁樣咯，不過一陣咧焗完之後就會令面噶啦。咁呢個就預熱咗個焗爐啦，預熱170度大約10分鐘，然後就擺入去咯。哇！見唔見到佢已經慢慢咁樣變翻靚仔？一樣啦，都係抌落去，連埋牛油紙啦，就會脫落噶啦，自己脫落。咁呢個咧係咪車啦？我哋整咗 marker 記號。啊，好驚啊！我哋嘅第一兜出爐啦，不過因為我哋個餡放得好多，所以咧就會爆咗少少。咁呢一個咧就好靚嘅，冇爆，呢個都冇爆。所以大家放餡咧就要放少啲，或者盡量整實啲咯。咁我就整咗2款嘅啦。咁呢一款咧就係細粒啲嘅之前味啦，呢一個咧就係朱古力味，俾大家睇下中間已經食咗啦。哇，其實係超爆麻薯咯，同埋咧我哋今次揀咗係苦啲嘅朱古力啦，所以啱啱好，我覺得食落去係甜度同苦度係啱啱好 balance 到，又唔會太甜。俾大家睇下芝士入邊係點樣。哇，係超級煙韌，超級好味。因為佢個底咧仲係脆卜卜嘅，跟住咧係好多料咯，跟住個皮係好薄，喺屋企都可以試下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條片見，希望大家可以喺屋企成功咁樣整到 bagel，跟住再話俾我聽。拜拜。